南無本師釋迦牟尼佛。南無本師釋迦牟尼佛。南無本師釋迦牟尼佛。無上甚深微妙法，百千萬劫難遭遇。我今見聞得受持，願解如來真實義。仍然係講緊《妙法蓮華經》嘅譬喻品呢個火宅喻。我哋上個禮拜講到呢句説話，經文咁講，佢話周集區時，忽然火起，焚燒舍宅。呢個舍宅就係三界，就係我哋呢個五蘊。欲界亦都係呢個外邊嘅欲界、色界、無色界。忽然呢個舍宅起火，好兇猛咁樣起火，燒得好緊要，無緣無故係四圍咁樣燒起嚟。咁呢個烈火就吞食咗呢個焚燒舍宅，就吞食呢個舍宅。咁喺呢個經文嗰度，我哋睇到大虛大師咁講過，佢話呢個比喻呢個舍宅就好似煩惱，火起就好似煩惱，舍宅就好似呢個五蘊，同個煩惱咧一不停咁樣互相互為因果咁樣一個關係咁樣喺度旋轉，不停咁樣旋轉，所以煩惱增長就焚燒呢個五蘊嘅身。我哋睇到佢哋兩個關係，煩惱同五蘊嘅關係。煩惱焚燒就將呢個五蘊嘅身咧，好似做煙熏咁樣熏咗佢。煙熏咗嘅五蘊咧，又會引欲身嘅煩惱，佢哋不停就係一個螺旋嘅關係。咁所以太虛大師話呢個我哋呢個身體，呢個五蘊，呢個生命等等，譬如我哋生命就好似老病死咁。如果我哋個五蘊就色受想行識，我哋要睇嘅時候要睇個大嘅一幅畫面，唔係一個局部咁去睇。呢個苦，因為呢個苦難唔係局部嘅，唔係片面嘅。而家呢個苦難唔係好似拖拖拉拉嘅，呢個苦難好急切嘅。咁呢個煩惱喺邊度？呢個煩惱源於內心，所以呢個火喺個內心度嚟嘅。外在嘅災難咧，外在嘅災難咧係共業而成，但係根本內在嘅火咧就係我哋個貪嗔痴慢疑等等喺度焚燒，讓到我哋呢個身心不得安寧。所以如果我哋要脫離，要遠離呢啲火，要呢個火宅，呢個宅唔係火宅，我哋就要知道喺一陣我哋睇到嘅。唔好拗着嬉戲不覺不知，因為我哋而家呢個眾生就係拗着嬉戲不覺不知嘅眾生，所以我哋要正視呢個生命嗰個本質，希望我哋能夠透過呢個正視，能夠出嚟，能夠揾到解決嘅路。咁我上個禮拜都講過，喺呢段嘅經文入邊，雖然佢講過個火宅着火，忽然咁焚燒，但係實在佢鋪咗一條路，俾咗個暗示出嚟，究竟如何解脫呢？係一個解脫嘅方法。咁太虛大師咧就喺我哋喺佢喺呢個曾經講過就呢個火宅，三界火宅三界無安猶如火宅咧，佢曾經講過句説話，佢話妄火燒妄宅，兩具俱妄。若能如是知，火即是清涼。我哋睇下呢幾句説話，實在係好有意思。佢能夠將呢個火宅呢個整個論點咧，可以讓我哋明白究竟我哋應該
要如何去修行，如何去活着，用嘅觀點又係點樣呢？咩叫妄火呢？火表面上咧就係火宅嘅災難嚟嘅，但係如果喺佛法上邊嚟講咧，火就係貪火、瞋火、痴火、生老病死、無明煩惱、妄想等等等等，所謂我哋叫苦嚇。咁咧，大家上次睇過呢個《燃燒經》嚇，所以入邊就話嚇，當你生起個貪念嘅時候，嗰個就係貪火而出現啦。嚇，諸如此類，諸如此類。咁所以呢個妄火唔係話火唔存在，而係話我哋因為執着咗呢個火，因為我哋嗰個妄心、妄想、無明，就顯現咗呢一個好苦嘅境界。所以呢個三界點解叫火宅？就係因為我哋眾生嘅無明同埋執着。咁咩叫妄宅呢？咁妄宅就係話我哋宅就係我哋住喺度呢個三界啦，係咪？嚇！如果係淨係天台宗咁講嘅話，宅佢就話五蘊呢個身心同埋我哋住喺呢度嘅世界。點解佢會係一個火宅啊？因為我哋成日都認同你嘛，呢個係我嘅身體，呢個係我嘅屋企，呢個係我個家人，呢個係我嘅人生，呢個係我世界，呢個我生命，呢個係我嘅存在。但係我哋成日都忘記去睇，我哋呢啲種種咩叫我嘅，我所謂，我哋有冇仔細去睇一下？呢啲全部都係因緣和合所生嘅。而佢嘅存在嘅實質係咩呢？都係生滅變化無常嘅。所以佢有冇一個固定嘅存在、固定嘅自性喺度呢？所謂佢嘅性質喺度呢？咁冇啊。所以點解當我哋覺得佢係應該存在，佢係唔應該變嘅時候，呢個就係妄。當我哋唔明白佢係因緣所生法嘅時候，呢個就係妄。當我哋唔明白佢係無常變化嘅時候，或者我哋忘記咗佢無常變化嘅時候，呢個就係妄。所以妄唔係話佢完全唔存在，而係佢存在，但係佢個假相嚟嘅，佢係冇一個固定嘅定相係存在嘅。咁佢兩句驅妄點解呢？即兩個即係話能夠燒着嘅火宅，能夠燒嘅火，同埋能夠所燒嘅宅嚇，呢兩個都係虛妄嘅，都唔係永恆存在嘅。即係話點解呢？我哋能夠睇到嘅煩惱，同埋我哋感受到嘅苦境，嗰個環境，或者景象或者境況，佢點樣啊？佢都唔係永恆㗎，佢係變㗎。不過好多時就係話，我哋唔希望佢變壞啫嘛，我哋希望佢變好啫嘛。即係老，我哋唔希望變得我更老，甚至無死。但係點可能呢？返老還童啊，真係，係咪？所以呢個就係話，呢個兩句嘅即係話，能夠燒嗰個火，同埋所燒嗰間屋，即係兩樣嘢。咁呢個如果喺我哋睇從空去睇，我哋知道佢因緣所生嘅，兩個都係因緣所生嘅。所以佢點樣啊？當下我哋可唔可以用個空嚟形容呢個當下呢個景象啊？呢兩樣東西啊，當然可以啦，因為係因緣所生嘛，係咪？譬如我哋發嬲嘅時候，我哋會覺得，佢真係傷害咗我，呢件事真係令到我痛苦。但係如果我能夠深入啲去睇嘅時候就係，佢呢個引致我發嬲嘅係因緣所生嘅，喺呢個時候出現講呢句説話，就或者做呢件事，我亦都係因緣所生嘅。如果我唔係呢個人，呢件事或者我唔喺呢度，
呢件事呢個情況就唔會出現啦。傷害亦都係因緣所生嘅。如果冇呢兩個人喺呢個情況出現，冇呢件事，或者冇呢個角度，或者冇呢個睇法嘅話，對方唔會講呢啲事，你唔會點樣回應嘅時候，呢個傷害就唔會出現。所以呢個傷害亦都係因緣所生嘅。當有呢個傷害嘅時候，對方生起反應，我生起反應，大家都點樣？同時可能發晒脾氣，或者喊苦喊忽。呢個痛苦亦都係當下因緣所生嘅。所以喺嗰個時候，我哋能唔能夠睇下？咦，邊個喺度親呢？點解喺度發嬲呢？點解喺度痛苦呢？咁如果我哋能夠喺嗰一刻所謂叫少少嘅回光返照嘅話，我哋就唔會點啊，繼續苦落去啦。所以點解係火即是清涼啊？唔係話當咗火係一種真實存在一個哇轟轟聲熊熊大火，唔係，而係話明白呢個火如果冇咗火嘅時候就消滅咗啦。係咪我一定要將個火潑熄啊？火係咪有火係咪就係等於冇清涼啊？唔係啊！嗱，火係因緣生嘅，佢冇一個永恆嘅個體存在。煩惱從因緣生嘅，佢亦都冇一個永遠個體嘅存在。苦亦都係從因緣生嘅，亦都係冇一個永遠嘅個體嘅存在。所以火當下你可以講佢係空性嚟，佢係空性嚟嘅。而呢個煩惱都係空性嚟嘅。而呢個苦都係空性嚟嘅。當我哋唔執着、冇虛妄嘅時候，咩都冇啦。所以火不等是冇咗火，不等是清涼，而係火又唔可以講佢係清涼。總之就話，當你個火你能夠睇到佢係因緣所生，佢個性質係空性嘅時候，佢就係清涼啦。喺嗰一刻個景就係清涼。咁你咁樣睇就話，咁睇我哋要睇嘅就話，咁我即係話，唔緊要啊，有煩惱冇所謂，有得去留喺度啦，係咪啊？我包容佢留得去留喺度啦。咁我哋使唔使改啊？又唔可以咁睇喎。當我哋知道有煩惱嘅時候，我哋咪話你有得你留喺度，而係我哋要睇下呢個煩惱點樣變，我哋要明白呢個煩惱從何而來，亦都去邊度，佢係點樣變化，令到自己身心嗰種變化，呢個先至係重要喎。如果你喺嗰陣時候，你唔睇住個燒緊你嘅心，你呢個心呢個火，你點樣將呢個火變為清涼啊？好多時候我哋就話抌盆水落去啦，就滅咗佢啦。咁啊就係啊，好似滅咗啊。所以點解咧？你透過打坐你就知道啦。哇！點解陳年舊債嗰啲細個嗰啲，或者未必一定今生出嚟嘅今生嘅嘢，點解透過打坐佢會浮現出嚟，令到我自己會令到我哋喺打坐嘅時候可以七上八落咁樣嘅咧？咁其實點解？有時你見到火啊，你唔冇用心去睇下呢個火，一見到佢就一係就驚，一係就嬲，砰一聲就冚熄佢啦。所以喺天台宗啊，即係《法華經》嘅出處就話，所以點解叫一念三千就係咁解。所以係如果我哋能夠喺嗰個因緣所生法上邊咧，去多啲去了解、去明白，喺我哋日常生活中去多啲去了解、去明白嘅話咧，我哋就明白啦。就算我哋起咗個嗔心，或者我哋起咗個貪心，我哋當下回觀去睇佢呢個嗔心係乜嘢？係乜嘢？佢係點樣嘅？性質係點樣嘅？當我哋一刻之咁去開始睇佢嘅時候，我話俾你聽，呢
呢個親心已經唔存在，又或者呢個親心冇咁嚴重啦。然後我再睇，唔係喎，雖然我睇到呢個親心佢係因緣所生發嘅，但係原來如果我唔留意住呢個親心，唔覺知住呢個親心佢個去向嘅話，我仍然會點樣啊？喺呢個層面嗰度造成好多身體啊、言語啊或者思念行為啊等等，造成好多痛苦啊。所以如果嗱呢個就係假觀啦，從假去睇呢個親心，再從中去睇呢個親心嘅話，我哋親心究竟有冇啊？有好似冇，但係又唔完全冇，即係點啊？即空有，即假，假中亦都有空啊！所以唔係話先至有火，咁我哋就將火一熄滅就得到清涼，唔係，而係話我哋睇到呢個火係如何出現，係咩嘅因由，然後我哋知道佢呢個火冇一種佢自己實質存在嘅體性喺度，所以叫自性。我哋唔再被呢個火纏綁住，喺嗰一刻嗰個就係解脫。啲人以為我離開咗呢個火就有清涼，唔係啊！離開咗呢個火就有清涼，而係呢個火就可以讓你去達到一個清涼。所以火即是清涼係咁嘅意思，唔係話火將火同清涼混埋一體，而係話如果我哋俾呢個網去執着住嘅話，嗰個當下呢個就係煩惱，呢個火。如果呢個火我哋能夠以一個有智慧嘅睇法去望住呢個火，去感覺住呢個火，去留意住呢個火，去剖析呢個火，當下嗰個你就見到一個真相，你就當下就見到呢個清涼。所以我哋凡夫就係好多時見到火，當個火係真嘅，驚啦、嬲啦、逃避啦，就俾火燒啦。二乘人見到火係苦，佢哋要遠離呢個三界。所以點解二乘人聲聞緣覺佢哋靠苦集滅道12因緣，佢修行去了脫呢個苦，求去出嚟呢個苦。但係《法華經》入邊嘅大乘法就係話，火集火眾生都係因緣所現嘅。當下如果你能夠睇到呢個話嘅話，當下即空即假，亦都即中。所以唔使話要離開呢個火集先至見到呢個實相，而喺個火集嗰度亦都可以見到實相。咁所以喺我哋迷嘅時候，火就燒我哋；喺我哋悟嘅時候，我哋就能夠觀住個火。但係我哋執着個火嘅時候，呢個就變成火集。當我哋能夠見到佢究竟個性質嘅時候，呢個火就係清涼啦。所以呢4句説話就係咁嘅意思。好啦，咁我哋再睇呢個經文。我哋睇完嗰4句經文啦，忽然火起3句，忽然火起，焚燒舍宅。好啦，咁我哋而家睇佢話長者諸子若10、20或至30，在此宅中。好簡單，嗰個文字去睇落去就係話喺呢個大富長者呢個屋企咧，就有好多孩子，即係佢啲仔女。子即係仔女，咁咧有好多仔女，咁咧就有10個、20個、30個，都喺呢個大宅舍中。咁大家都記得啦，呢個長者係代表咩啊？代表佛陀。呢個諸子咧，眾多嘅仔咧，就係代表咩？代表我哋啲沉淪六道輪迴嘅眾生。咁喺呢個10、20、30咧，實在好多個經論咧，佢個演繹都唔同嘅。10係代表大乘嘅眾生，30就代表欲界、色界、無色界嘅眾生。
好啦，實在究竟佢代表乜嘢咧？我覺得係唔重要咯，而係喺呢度咧就係話俾我哋聽咧，喺呢個舍宅入邊咧有咁多嘅眾生，呢個就係一個數目嚟嘅啫。呢個數目唔係一定係30，唔係一定係20，唔係一定係10啊。所以呢個究竟佢個究竟有幾多個，我覺得唔重要，而係就話佛陀以一個長者，即係好似個父親咁，面對係不同乜嘢，不同根性嘅孩子嚇，有啲係有大乘種子嘅，有啲係2乘3乘嘅，有啲係我哋凡夫嘅俗子咁嘅孩子。咁所以呢個孩子嘅代表咧，就係可以代表人天眾生，又可以代表二乘人，又可以代表菩薩，可以代表不同根基嘅人。而且係種類好繁多嘅。咁所以咧就呢個火宅係喺呢個而家喺入邊嘅就係咁多個仔啦。咁呢個宅在此宅中，即係你講乜嘢咧？在此宅中就講呢個火宅咯。咁究竟我哋睇咗關於譬喻品嘅，唔係好長嘅，係講火宅呢個譬喻品。咁究竟呢個整個雖然好短嘅譬喻，入邊好多別喻啊，所謂嚇分別逐個好細嘅別喻，實在。而家我哋睇咗咁多啦，so far我哋睇咗咁多，究竟佢講緊乜嘢咧？第一個就係講長者，長者就係佛陀。呢個佛陀咧就喺呢個人世間出世。咁佢出世嘅地方係咩地方咧？咁個環境係點樣咧？呢個世間係咩嘅環境？呢個世間係一個火宅，係一個好惡劣嘅環境，係一個五濁嘅惡世。呢個咧即係話俾我哋聽，一個譬喻就話俾我哋聽，我哋而家呢個住喺呢個世界入邊，無論係外邊嘅世界或者我哋自己呢個根身嘅世界，都係無常變壞不安嘅地方。當我哋睇下啦，當我哋呢個命根盡嘅時候，我哋人生必死啊，就好似咩啊，樹根腐敗嚇，房舍朽壞，係咪啊？所以呢個就係佛陀出世嗰一刻嗰個環境係咁樣。咁然後喺火宅中嘅眾生係點樣㗎？咁火宅中嘅眾生咧，頭先講啦，有10、有20、有30。雖然喺大火入邊呢有一啲眾生都係有咩啊？有好珍貴嘅善根，所以喺法華會上係可以出嚟度化佢嘅。所以呢三個我哋由上個月一路講到而家，講咗中間咁多個小嘅譬喻咧，就係講呢幾件事啊。講呢幾件事就話俾我哋聽，佛陀嚟咗呢個世間，佢睇到有一啲人係點樣嘅。喺呢個世間雖然係五濁嘅惡世，但係都有善根、有因緣嘅，所以佢希望係透過呢個法華會上呢個法華經去度化佢哋入呢個一乘道。喺法華會上嘅時候，實在之前係講過啦。佛陀係想講佢哋講華嚴經，希望讓佢哋能夠點樣啊？讓佢能夠可以即成佛嘅喺個佛國嘅境界。但係知道原來係唔得，個根器唔得，所以佢先至到最尾嗰8年咧係講法華經去引導我哋呢啲火宅嘅眾生咧，希望我哋能夠去到走喺呢個成佛之道上邊。咁我哋繼續睇下邊呢段經文，佢話長者見是大火從四面起，即大驚怖而作是念：我雖能於此所燒之門安穩得出，
而諸子等於火宅內熬着嬉戲，不覺不知，不驚不怖，火來逼身，苦痛切耳。苦痛切己，心不厭患，無求出意。咁你睇到有3行咧係綠色嘅，下邊嗰3行係白色嘅。我哋先講上邊呢個3行。咁實在呢個長者見到大火，因為佢出世啦嘛，嚟到呢個娑婆世界，你見到呢個娑婆世界就係五濁惡世。即見大火從四面起，咁即大驚怖。點解會驚怖咧？咁點解長者會有驚怖啊？實在長者唔應該驚怖，因為長者係佛陀啊嘛。佢驚怖係咩啊？點解佢驚怖？佢為邊個而驚怖啊？佢係為喺火宅入邊嘅眾生而驚怖。佢見到火宅嘅眾生諸子啊，上邊諸子約10、20或30，見到諸子而驚怖。點解佢驚怖？佢唔應該驚怖㗎，係咪？係因為知道啲眾生頑劣啊，知道眾生根器不足啊。佢自己住嘅地方叫安宅。佛陀住嘅地方叫安宅，我哋住嘅地方叫火宅。所以佛陀好安穩㗎。佢點解咁驚怖啊？係因為佢戥我哋驚嚇，戥我哋驚。所以係佛陀佢本身你記得我前幾個講座就講啊，我哋大家個色啊都係一樣嗰個色啫嘛。不過我哋嗰個就係咩啊？我哋嗰個係煩惱嘅色。佛陀嗰個阿摩羅色，係咪啊？所以記得啦。所以呢樣嘢我哋明白啦。所以佛陀係為我哋嘅驚怖，而係因為點解？佢個大悲心，佢個無量嘅大悲心，為眾生受苦嘅眾生而驚怖。咁但係佛陀點解會唔驚怖？因為佛陀佢本身佢有好大嘅力量，佢有四無所畏、十力、18不共法等等嘅力量啊嘛。咁我哋睇下啦，呢個四無所畏究竟係咩東東咧？咁如果佛陀因為佢自己就係擁有呢啲咁嘅力量，所以佢唔會畏懼有任何嘅煩惱、任何嘅業力，因為佢本身就係清淨無染噶嘛，佢個莊嚴功德係清淨無染噶嘛，咁所以佢個驚怖係為我哋眾生而驚怖。好啦，咁佢究竟佢佛陀嘅四無所畏係邊4種咧？咁呢個四無所畏即係代表佛陀係已經圓滿咗一切嘅智慧，所以喺呢度就叫無所畏，即係話又冇懷疑，又冇恐懼，所以叫四無所畏。好啦，第一同埋第二咧，呢個無所畏咧，就係佛陀自己本身已經係圓滿咗嘅啦，嘅自身圓滿出嚟嘅功德，出嚟嘅智慧。第一叫正等無覺無畏。咁呢個正等覺無畏咧，有啲人又叫佢做一切智無所畏。咁呢個佛陀就話：我係自覺覺他覺行圓滿嘅人啦。即使喺佛陀出生，即使佛陀覺悟之後，亦都有人懷疑佛陀究竟係咪覺行圓滿嘅人。佛陀完全咩啊？佢係親證真理而無所畏懼。佢話：我唔使擔心，你哋嚟挑戰我，你哋嚟問難啦。如果你去睇阿含部嘅話，好多呢啲咁嘅問難咧，喺阿含部又當古仔咁樣聽嘅。咁所以你喺嗰陣時候，佛陀完全冇恐懼，冇擔心應付唔嚟呢啲人，
因為點解？佢真係自覺覺他，覺行圓滿啊嘛。佢已經具足一切嘅智慧嚇，所以佢叫無上正等正覺嘛，係咪？好啦，喺《法華經》咧，佢講嘛，前邊講佢話：唯佛與佛乃能究竟，乃能究盡諸法實相啊！呢個咪就係第一無所謂嘅示現咯，嚇。好，第二嘅無所謂，第二個無所謂叫漏盡無所謂嗱。漏盡咧，即係話佢已經徹底滅除咗佢一切嘅煩惱、貪嗔痴同埋一切嘅習氣，因為確實冇晒呢啲煩惱啦，所以佢對住任何嘅挑戰，佢都無所畏懼。呢個煩惱就係叫做漏，我哋就係有漏嘅眾生嚇。譬如我哋有時做一啲嘢，我哋覺得好似係善嘅，但係都係有漏嘅善行，未係真係無漏嘅嚇。咁咧呢個不單止係無漏盡無漏漏盡無所謂，而且係點樣啊？而且係永離呢個生死，因為佛陀已經正入大呢個無餘涅槃啊嘛，係咪？所以佢宣佈自己，我係已經究竟解脫，所以係毫無畏懼嘅。咁呢個當然啦，呢個漏喺我哋呢個欲界、色界、無色界都有欲漏、有漏、有無明漏等等啦嚇。咁但係佛陀咧就進咗係全部係無漏噶啦嚇，永盡。咁啊，所以話喺《法華經》講咧，佛陀就話不單我自己能夠將呢啲漏盡，而呢個一乘法係可以幫助眾生最終係證得呢個無漏。所以我哋大家都可以係去到嗰個佛陀嗰個地方，即係能夠成佛嘅。咁所以呢個一同二咧，呢個正等覺無畏同漏盡無所謂咧，就係佛陀自己自身嘅圓滿嚇，係自證嘅自己自身嘅圓滿。我睇第三啦，第三叫做說障道無所謂。說障道無所謂咧，就開始係講乜嘢咧？佛陀嘅無漏，佛陀無所謂。佢能夠引導眾生生起最大成法嘅一種信心，亦都對自己能夠成佛嘅一種信心。佢話呢個咧就係明確指出障礙修道嘅種種方法，對所捨離嘅法咧係無所畏懼，即係話佛陀咧好能夠明確咁指出咧。不善法係障道嘅因緣嚟嘅，障道即係障礙你修道嘅因緣。佛陀係堅定相信呢啲教導係正確嘅，即使有人唔相信、唔認同，佛陀都毫無畏懼咁樣企出嚟，即係等於我哋嘅出家人嘅戒。喺佛陀嘅時候，亦都有人想推翻佛陀所設嘅戒，但係佛陀係無所謂咁樣話呢啲戒係正確嘅，係應該要執行嘅。所以佢能夠指出邊啲法係會障礙我哋修道，邊啲法係可以讓我哋增上嘅，而佢毫無誤導，唔會誤導我哋嘅。譬如佢話，如果我哋貪，如果我哋瞋，如果我哋痴，如果我哋邪見，如果我哋我見，如果我哋執法等等，呢啲必定係會障道嘅。所以我哋要明白，要相信就係佛陀唔會
俾錯誤嘅方法俾我哋，然後話俾我哋聽呢啲叫正道。佢講嘅就係正道。如果我哋對我哋見到嘅法，我哋見到嘅道有懷疑嘅話，千祈唔好淨係靠人講而信，你一定去翻去經典入邊，喺經典度揾到嘅時候，尤其是喺大乘嘅法華經入邊，你如果睇到或者喺華嚴經入邊，或者喺般若經入邊，你喺經文入邊睇到佢有出入嘅話，咁你就要將嗰啲放低落嚟，你要100%去信呢個經文啊。所以點解啊？佛陀話依法不依人就係咁解啦。嚇，OK，咁啊，所以我哋一定要相信佛陀係唔會將錯誤嘅方法傳授俾我哋嘅。好啦，第四個無畏就係說盡苦道無所畏。說盡苦道無所畏，即係代表乜嘢呢？佛陀講，我教你哋嘅戒定慧呢條八正道，係能夠引導你哋受苦嘅眾生出嚟呢個苦海。你哋面對呢一個教法，你哋要堅信不疑，因為我自己係堅信不疑。佛陀自己堅信呢個真正滅苦嘅方法係咁樣嘅，佢話俾我哋聽，呢個就係究竟滅苦嘅方法。咁我哋要唔要信啊？我哋梗係要信啦，因為佢係我哋老師嚟噶嘛。佛陀話：如果呢個六波羅蜜係讓你能夠喺呢個道上邊能夠更加增上嘅話，我哋信唔信啊？我哋梗係信啦，因為我哋睇到佛陀係咁樣做噶嘛。所以佛陀能夠今生成為佛陀，呢個長者係佛陀嘅示現，佢能夠今生示現呢個佛成為一個長者，一個佛陀出嚟。點解？多生多世佢係喺呢個利他嘅路上面走，而家係出嚟呢個娑婆世界啊！呢個係個果嚟嘅，所以佢話我俾咗一眼明燈俾你哋，我照住呢條路俾你哋，我指點咗呢條解脫嘅路俾你哋，你哋一定要相信，因為我自己係毫無恐懼嘅。所以喺智者大師嘅思想，佢話四無所畏唔係只係佛陀嘅德相，而係佛陀開示眾生入佛知見嘅最重要嘅根據。咁我哋睇到係真嘅，係咪嚇？咁所以喺方便品入邊，我哋睇到佛陀講佢呢個四無所畏。開權顯實就係一個好無畏咁話俾你大家聽，三乘係一種方便法門嚟嘅啫。我唔介意你嚟話我講三乘係一個方便法門，但係三乘真係一個方便法門，最終都係要歸於一個一乘法。佢喺方便品都開示悟入佛之知見嘅時候，佢話眾生雖然眾生嘅根基係唔同，但係唔好退縮啊！你哋一定要有信心，對自己將來有可以解決，係唔好擔心，唔好畏懼，唔好退縮啊！然後佢喺亦都係前邊你講過，佢話為佛與佛乃能究竟盡諸法實相。就係話一切智係無所畏，因為當你修一個大乘法嘅時候，你會生起一切智。呢
呢個一切智就係對你嚟講，你係對所有嘅挑戰，對所有嘅問難，你唔使恐懼。然後佢授記乜嘢？授記種種個聲聞嘅人去成佛，即係話你哋眾生係皆是未來佛啊！呢個就係喺《法華經》入邊你睇到四無所謂嘅展示出嚟。所以佛陀有嗰個力量，佢能夠點樣啊？佢話，所以佢係嗰個經報唔係為自己經報，而係為眾生而經報。咁我哋而家睇下邊綠色嘅字嗰度，佢係而諸子等於火宅內熬着嬉戲，不覺不知，不驚不怖，火來逼身，苦痛切己，心不厭患，無求出意。你睇到咧，佛陀喺呢個地方見到呢啲兒子啊嚇，喺呢個熊熊大火嘅火宅樓入邊咧，佢仲係點樣啊？熬着嬉戲，不覺不知。你話係咪愚痴眾生？呢兩樣東西，呢啲就係我哋呢個凡夫同埋二乘人啊。雖然我哋有善根，我哋今生聽到呢個法華經嚇，我哋有善根，但係我哋生活喺呢個火宅中咧，我哋有兩件事成日都係會做嘅，就係熬着嬉戲，不覺不知。熬着嬉戲，不覺不知，就係話點解咧？點解乜嘢咧？即係眾生咧對住呢種五欲啊，唔知道啊，原來跌入呢個五欲啊，係將來讓我哋點樣啊？跌入惡道嘅咧，呢個苦嚟㗎。實在呢個身心世界一起火嘅時候，我哋係咪應該驚咧？點解我哋會唔驚嘅咧？因為我哋心中嗰種五欲啊，追求五欲嗰種快樂啊，盲目咁追隨啊。凡夫為咗貪求呢個快樂咧，我哋就喺呢個五欲入邊咧，不停咁嬉戲嚇，所以咧就去到不覺不知。實在你覺同知呢兩樣咧，覺咧，祖師大德就話咧，覺咧就係比較粗啲嘅，知咧就比較微細啲嘅。不覺咧就係話我哋缺乏咗聞思嘅智慧，不知咧就缺乏咗修嘅智慧嚇。所以呢個聞思咧就係話我哋點樣觀照，點樣降伏，點樣調整嚇。咁修咧就係話我哋要斷惑正真嘅呢個智慧嚇。好啦，當然啦，你冇聞思嘅智慧，當然就冇修嘅智慧。所以你唔好以為我一日坐兩支香我就喺度修緊智慧，嗰種喺個聞思嗰度修緊啫，連個修真係個修慧都未能夠做得到。所以呢個不覺不知啊，對呢個喺呢個火宅嘅眾生嘅後果咧就係乜嘢啊？不驚不怖，火來逼身，苦痛切己，心不厭患，無求出意。完全都唔知自己喺個火入邊嚇，即係懵成成啊！我哋講話真係懵成成嚇啊！實在我哋身心之火咧，喺我哋呢個生命入邊咧，會產生一啲結果。第一個結果咧就破壞我哋呢一生嘅快樂，因為呢個無常大火一嚟嘅時候咧，我哋個快樂始終會去到灰燼嘅啦，係咪？咁呢個，所以我哋如果冇覺知嘅話咧，我哋就始終都係會被火燒。呢個火啊，不單止燒咗我哋今生嘅快樂，最重要嘅咧，燒咗我哋今生所有嘅啲咁多嘅善根
當呢個善根一燒咗嘅時候，就點樣啊？尤其是我哋呢個大乘嘅善根，當我哋燒咗嘅時候，哦，冇啦，來生冇咗呢個大乘善根啊，咁就唔知邊條根會浮出嚟啊？咁啊唔知墮落到做邊一生啊？所以呢個先至係最值得恐懼嘅，就係燒咗我哋大乘嘅善根。你實在有時尤其是我喺西方啊，即係你哋喺香港啊，喺中國咧，實在係好有福嘅。因為點解咧？大乘嘅佛法咧，好興盛啊，可以講但係興盛得嚟咧，我自己覺得咧，都係其中有一啲時候係有所欠缺嘅。咁但係不失嚟都係有一種盛況喺度啊！即係你知道啊，呢個係大乘佛法，但係點樣修大乘佛法係另外一回事啦嚇。咁但係咧，喺西方咧，就係大乘嘅佛法咧係好難嘅，因為點解咧？佢哋覺得大乘嘅佛法咧好似滿天神佛咁，同埋好複雜啊！對佢哋嚟講咧，對西方嘅人嘅概念嚟講咧，佢哋有時 comprehend 唔到，即係接收唔到嘅啊！即係你講一講我哋自己啊！寶林喺呢度已經32年啦，32年啦。咁我開始弘法嘅時候，實在都碰到好多，即係撞到好多鼻子灰啊！好啦，直到我覺得可能由大乘佛法切入咧，對佢哋嚟講真係困難嘅啦。咁好啦，由禪坐做切入啦嚇。咁好似開始弘法講經嘅時候，就開始講，我唔記得我第一本講嘅英文嘅講乜嘢，我都係講四聖諦十二因緣啦，都係由嗰個阿含部嗰度切入去。咁喺有講法華經，有講in the Buddha's word， 又係全部都係阿含部嘅東西。咁嗱，一路講都講咗好幾年啊！講佛陀的啟示啊，寶石經啊，諸如此類，講咗好多年都係講阿含部嘅東西。咁啊，到開始講心經，講42章經，佢哋開始唔明，開始摸不着頭腦有啲。咁啦，好啦，到我哋我喺10幾年前啦，開始喺一個法會度咧講法華經嘅時候，佢哋仲更加摸不着頭腦。咁但係我自己嗰陣時就諗下啦，即係法華經同埋大乘佛法嗰個經論咧，嗰種深奧啊，同埋嗰種 compact 啊，嗰種 impact 啊，嗰種衝擊啊，係實在係應該要衝擊下佢哋嘅咁啊，所以喺過去嗰咁多年咧，我哋由法華經開始咧，就每一部經係讀3年嚇，每一次經讀3年，連着3個結下都讀嗰部經。咁啊讀咗法華經，讀咗大涅槃經，讀咗摩訶般若波羅蜜經，咁啊9年啦。好啦，咁啊今年我哋讀華嚴經。讀華嚴經，佢哋話80華嚴即係80卷啊！嗬，我哋而家讀咗3個月啦，都未，我讀到第47啫，都未讀完嚇。咁啊，實在嚟參加讀經嘅白人咧，就係1、2、3、4個嗬，4個嗬嚇，加埋道修師道行師6個白人。讀大乘經，但係佢哋開始睇到啦。呢6個真係開始睇到啦。
開始睇到哇，師父原來喺大乘佛法入邊嗰種嘅深遠啊，同埋嗰種嘅內容啊，同埋嗰種嘅豐富啊，佢話哇，原來喺阿含部嗰度咧係睇唔到嘅，因為阿含部係好生活化嘅啊，係好生活化嘅短故事啊，或者短經文。唔同大乘嘅經文嚇，一下子你睇下法華經6萬幾字啊，金剛經6000幾字，最短嘅心經就260字，唔好講嗰個啦，嗰個根本就係精髓嚟㗎，係咪？咁你嘅華嚴經80卷華嚴經啊，幾多10萬字咁啊？但係佢哋今次就話讀華嚴經咧，讀到越讀越歡喜，越讀越歡喜。因為點解啊？因為嗰個由阿含一路落，一路落到般若然後我就將法華經擠咗去上邊，然後將華嚴經擠咗去下邊。同佛陀講法嘅時候就唔同，佛陀講法嘅時候一開始就講華嚴經，就係點解希望眾生能夠成佛嘛。後尾睇下原來唔得㗎，咁佢先至話去到法華經啦咁。咁我點解我開始選讀係法華經嘅時候咧？就因為我覺得法華經係因為故事性，好似故事性咁樣，佢哋有啲人咧就可以好似成一幅嘅圖畫咧，咁喺個腦袋嗰度讀第一年佢哋真係摸不着頭腦嘅，不過佢哋真係一個信字係讀嘅啫。第二年、第三年佢開始覺得法華經不可思議啊，真係好好睇啊咁。咁所以我哋睇到咧，我哋喺我哋呢一生啊，我哋實在好多時候咧，好多嘅事情我哋係不知不覺嘅，不覺不知嘅，嚇。咁所以喺我哋講翻呢度啦嚇，最重要嘅就係我哋唔好將我哋嗰個大乘嘅善根咧燒走晒咯嚇。呢個三乘嘅諸子啊，對於佢哋來生嘅退轉咧，佢亦都係不覺不知嘅，所以佢哋好享受喺呢個三乘嗰個涅槃入邊。所以呢個經文好有意思，就係講到咧，呢個長者啊，實在係希望嚟講圓滿嘅功德係去引導呢啲諸子，引導呢啲仔嘅。但係發現佢呢啲仔咧有幾個問題，就係一就係成個都係火宅啦，佢哋都係唔覺得嚴重嘅。第二個問題就係拗着嬉戲不覺不知，佢亦都唔係覺得有咩問題嘅。因為點解啊？佢哋中意玩啊嘛，拗着嬉戲啊嘛。呢個拗着嬉戲咧，藕益大師咧就講咧，即係呢個叫我見嘅顛倒嘅我見。點解一個人成日要追求某一種嘅快樂？因為佢曾經享受過呢種快樂，佢覺得呢個快樂係佢想要嘅，所以佢一路去追求。佢要主導呢個快樂，佢要去掌控呢個快樂，佢要呢個快樂存在。咁呢個可唔可能嘅事啊？唔可能嘅事啊嘛，係咪？咁所以佢心入邊咧堅信有呢種嘅快樂嘅存在，有呢個形象，有呢個相狀，有呢個影像，佢堅信。咁所以佢有一味就係追求。喺呢個唱頌入邊咧，或者一個故事入邊咧，我唔知大家有冇聽過叫南柯一夢呢個故事啊？南柯一夢呢個故事咧，實在係有另外一個故事，就係黃粱一夢，又可以叫黃粱一夢嚇，就係兩個不同嘅故事嚟嘅。咁但係我今日講緊呢個南柯一夢咧，即係話喺唐朝一個人咧姓李嘅就寫咗個《南柯太守傳》，佢入邊咧就講咗一個故事，就係成個故事就叫南柯一夢。柯咧就係木字邊隻個可啊，
咁咧南柯一夢咧就講嗰陣時有個人叫做淳于芬。淳于芬呢個人咧就係喺屋企咧就同啲朋友咧喺屋企門口一棵葵樹下邊咧就飲酒，飲咗好多咧就醉到不省人事。咁佢兩個朋友咧就送咗佢翻屋企，送咗佢翻屋企咧，佢恍惚咧就喺醉夢中咧就發咗個夢。佢夢中咧就係喺喺一笪地方，嗰個叫大葵嘅安國，佢咧就俾個國王咧招佢為做駙馬，即係將個公主嫁咗俾佢。咁咧，然後就喺嗰個南柯郡咧就當咗個大官，叫太守，做咗大官嘅太守。咁嗰個人咧佢係一個好好嘅官嚟嘅。咁咧，人民咧就好愛戴佢。咁享受咗好多嘅榮華富貴，好顯赫啦。咁仔女咧就好多仔女咧亦都好安穩，亦都家庭好美滿。後來咧公主咧就病逝死咗，國王佢就唔再做呢個官咧，就翻去佢嘅鄉下嗰度。翻去鄉下嗰度咧，佢發覺咧原來自己咧仲瞓喺佢自己舊屋嗰間東廂房，舊屋嘅東廂房。送佢翻嚟嗰兩個着紫衫嘅大官咧，就叫佢個名淳于芬咁。淳就三點水着個大亨個亨個淳。淳于芬咁啊叫佢，咁咧佢就喺夢中咧俾呢個兩個送佢翻嚟嘅大官咧叫醒咗。醒咗之後咧，佢睇到咧屋企有兩個工人咧就喺度打掃緊庭園，然後咧佢送佢翻嚟有兩個朋友咧就仲係坐喺個葵樹下邊咧洗緊佢哋自己對腳。喺嗰段時候咧，太陽仲未有落山喎。飲剩嘅酒咧，仲放喺佢間房東窗啊嘛，佢間房喺東邊嘅窗下邊，一切都冇改變，同佢飲酒之前冇改變。佢就諗下，咦？頭先我明明係去做咗個太守噶，我明明係做咗個駙馬噶，我明明係做咗個大官噶。明明有兩個着紫衫嘅人送我翻去鄉下㗎，點解係咁樣嘅？咁佢話喺個夢入邊咧，好似經歷咗一輩子嘅人生咁。咁咧，然後就將個夢咧就話俾咗兩個朋友聽。咁兩個朋友咧同佢咧就去到呢個大葵嘅樹下邊。大葵樹下邊咧發現咧有一個蟻窩。蟻窩咧劃開一睇咧，入邊咧就好似佢夢入邊見到嗰個大葵安國嗰個地方入邊。佢話喺呢個夢入邊咧，佢領悟到咧，哦，原來榮華富貴都係虛夢嚟嘅，虛浮嘅。人生嘅變化咧都係無常嘅。咁咧，所以咧佢話從此一心咧就向道，佢就將嗰陣時呢個喺寫呢個故事嗰陣咧，就叫咗呢個叫做南柯一夢，即係話咧，我哋人生咧就好似一場夢，富貴得失都係無常變化嘅，所以唔使咁執着。呢個就係我哋喺呢個，如果我哋執着一個相嘅話，我哋會出現一種咁嘅畫啦，好似呢個淳于芬咁樣。佢個名真係好翹口嘅，佢個分字係好得意㗎，佢個分字好難寫嘅，係兩個木下邊一個分離個分。我諗呢個係古字嚟嘅，兩個木，樹木個木，即係一個林啦，下邊一個分，咁啊叫淳于芬。咁所以我哋身為一個凡夫咧，一個凡夫。就算我哋而家今世有幾多歲，但係我哋喺呢一生都經歷到好多
老啊、病啊、未係死啊、分離啊、愛別離啊等等。但係我哋點解一啲都唔驚呢？咁因為我哋內心仲有呢個慾望，貪求五慾呢個相狀仲係喺度引導緊我哋。所以呢個相狀可能係乜嘢咧？可能係財富，可能係感情，可能係名譽，可能係地位，個個人嘅唔同嘅。如果呢個相狀唔消失嘅話，唔好講話要成佛啊！我哋連過去呢個善根啊都會被燒毀嘅。所以佛陀出世，佛陀入咗呢個人間成佛嘅時候，佢見到人間呢個火宅內呢個眾生，原來個問題係咁嚴重啊！嚴重唔係因為呢個火宅，唔係因為呢個三界起火，而係嚴重係眾生熬着嬉戲不覺不知，不覺不知，仲慘就係不驚不怖啊！不驚不怖，火來逼身啊！都苦痛刺己，心不厭患，無求出意啊！即係話一個捨離心都未能夠生起。你話幾苦咧？咁所以佛陀喺呢個火宅內見到呢個眾生。佢見到呢個不覺不知嘅眾生，佢相對嚟講，我諗啊嚇，我覺得㗎嚇，佢係調整咗去弘法嗰個方向或者個道路。好啦，咁點樣啊？咁去到呢度咁點啊？不覺不知咁又點咧？咁好啦，咁我哋睇下邊嗰個啦。佢話：舍利弗，是長者作是思惟，我身手有力，當以衣戒。若以幾案，從舍出之。復更思惟，是舍唯有一門，而復狹小。諸子幼稚，未有所識，戀着希處，或當墮落，為火所燒。佢話呢個舍利弗，即係長者對舍利弗講啊。是長者作是思惟啊！係啊，我身手有力，我個身體，我隻手都好有力嘅啊！我直接係可以點樣啊？我直接係可以將呢個細路仔，將呢啲仔咧搬出去嘅。咁呢個身咧代表乜嘢咧？身咧就代表佛陀嘅定力、三昧所有嘅神通。我今日讀《華嚴經》就讀到佛陀種種嘅神通，哇，好犀利嘅，真係睇都睇唔切，諗都諗唔切，明都明唔切啊！啲神通嗰啲力嚇，咁啊，佢話我身就有佛陀嘅三昧神通力，咁呢個咧就係記得嘛？記得我哋前兩三個講座講過叫做斷德啊，係咪啊？見得啊，斷德嚇。咁佢話手亦都有點啊？有無量嘅智慧，呢個就係代表另外嗰個智德嚇，智德嚇，斷德同智德。哇！佛陀度化眾生要用咁多神通，要用咁多智慧，呢兩種情況咧，就係話俾我哋聽，佛陀佢有咁嘅能力咁解啫。佢係當以衣戒，若以幾案，從舍出之。咩叫衣戒咧？即係衣服。以前嘅佢哋咧就係呢個衣戒，即係代表乜嘢？好似一個花樽咁嘅，但係用布嚟做嘅。呢個係古文嚟嘅，衣戒呢兩樣嘢係古文，係用布嚟做嘅。佢話當以衣戒，即係話攞啲布啊，捧咗啲仔。抱啲仔出去離開呢個火宅嚇。若以幾案，又或者以幾案，機就大家都知道啦。咩叫機啦？機就機仔啊，即係矮噶啦、細噶啦。我哋茶几啊嘛，係咪啊？就係細嘅。咁咧呢個機案咧就代表咩？機就代表佛陀嘅四無所謂嘅功德。頭先我哋講過啦，四無所謂功德。咁啊，案係代表咩？案咧即係呢個叫案啦。
所謂個案台即係大嘅台叫做案。佢有咩嘢啊？佢可以唔止一隻腳嘅喎，可以6隻腳，可以8隻腳啊，可以9隻腳啊，或者中間有2隻腳啊，10隻腳都得嘅喎。總之越大嘅台就越多腳，係咪？咁好多腳嘅代表乜嘢啊？代表佛陀嘅實力。實力。咁咧，實在呢個咧就係講佛陀嘅智慧能夠可以無窮無盡咁解。因為佛陀佢話佛陀啊，我可以以衣解，又可以以機案從舍出之，點啊抱咗佢哋出去，因為我身手有力。但係復更思惟，是舍唯有一門，而復狹小。佢又諗下喎，長者諗下啦，咦？呢道門，呢間屋只有一道門喎，記得嘛？我哋前邊咪講過嘅，只有一門。呢道門點樣啊？可以出，可以入，只有佛陀先至可以出同入，三乘人同埋菩薩只係出，咁佛陀就係可以自由出入喺呢個門嗰度。咁呢間房只有一個門口，而且呢個門口係點啊？好狹窄，好細小。呢個門咧，可以講咧係代表乜嘢咧？一門即係代表唯一能夠解脫嘅道路，即係一佛乘。所以如果呢個細路仔，呢啲細路仔佢哋個心態唔改嘅話咧，又繼續咁樣貪戀呢個五欲嘅話咧，又不覺不知嘅話咧，而一路執着呢啲咁嘅情況，佢哋就算長者能夠將佢包喺衣架入邊，或者放喺茶几入邊推佢出去，或者擠喺岸上邊推佢出去，都做唔到嘅，因為點解啊？因為佢哋未有所識，戀着嬉戲，或當墮落為火所燒啊！因為佢哋幼稚嘛，佢幼稚，佢哋嘅智慧仲未成熟，佢哋又唔能夠真正咁了解自己眼前面對嘅危機。未有所識，唔能夠認識到自己面前所面對嘅危機，戀着嬉戲，貪愛着呢個五欲世間嘅種種娛樂，點樣啊？唔願意離開，或當墮落，可能因為執着而墮落到咩啊？更大嘅坑入邊，咁大嘅陷阱入邊，為火所燒，喺呢個三界嘅煩惱入邊，呢個生死苦入邊燒啊燒啊燒啊！所以長者最擔心嘅唔係佢自己冇力量，而係孩子唔願意出去啊！所以長者明明咪身手有力啊！我身手亦有力啊！點解唔直接將孩子抱出去呢？因為要救度一個人，要救度眾生，要考慮眾生究竟受唔受你救度，係咪啊？譬如你想俾嘢人，佢接唔接受你先得㗎？喂，好㗎，你攞去啦，你食啦，好㗎，或者你睇啦，好㗎，佢接唔接受啊？曾幾何時啊，我諗在會大眾啦，都好多都曾經同屋企人講過，你學下佛啦，你食少啲肉啦，或者諸如此類啊，佢哋接唔接受啊？聽唔聽你講啊？有冇啊？跟唔跟你出過火宅啊？唔跟啊？你又喺火宅，佢都喺火宅，佢話你個火宅同我火宅有咩分別啊？你都未出，我唔出啦。你估你一定出到咩？我可能出先過你嘅，係咪啊？大有人在啊，講呢啲説話啱唔啱啊？
嚇。所以如果呢啲細路仔啊，唔知道個火間屋着火，唔知道自己喺度玩緊火，唔知自己喺個危險入邊，唔知自己原來貪緊呢個火，又唔願意離開呢個火，你點拉佢出咪拉佢去邊啊？去唔到嘅喎，佢哋唔會去嘅喎，佢哋唔願意去嘅喎。所以長者唔可以就話你嚟啦，你跟我嚟啦，你快啲嚟啦，咁冇用嘅。眾生根本未能夠接受得到，所以要點樣？要契機説法咯，所以要對機説法咯。所以點解要善巧方便啊？所以就係《法華經》講嘅善巧啦，嚇呢個權法啦。所以先用點啊？眾生能夠接受到嘅方法，引導佢離開咗呢個火宅，先至再同佢講圓滿嘅大成嘅功德嚇。所以藕一大師喺呢一段嗰度佢點樣解釋咧？佢用方便品其中一個四句偈頌咧，去講咗解釋咗呢一段文啊。佢話：若但讚佛成，眾生沒在苦，破法不信故，墜於三惡道。呢個係方便品入邊嘅四句偈。藕益大師講咗呢四句偈，佢話呢四句偈啊，實在就係講乜嘢呢？經文嘅大意就話，世尊只係讚歎呢個一乘法，即係成佛之道。佢唔去講乜嘢，唔去講聲聞緣覺菩薩呢個方便法門。咁樣如果佢唔去講嘅話，眾生沒在苦，呢啲沉溺於苦嘅眾生，苦海嘅眾生，因為根基未成熟，佢點樣啊？破法不信故，佢冇辦法接受相信呢個一乘教，甚至佢會因為咁而誹謗正法，而墮入乜嘢？三惡道、地獄、餓鬼、畜生三惡道入邊。咁呢個破法不信呢個啟示咧，就係好重要嘅。佛陀實在佢弘法，佢個本懷，佢唔係只係想講高深嘅法理，佢實在係好似一個醫生。你有咩病咩？你應該食咩藥？初期咧就食呢啲，然後先至慢慢俾啲更深嘅藥俾你食嚇。應住你個病而俾你藥。我哋眾生嘅苦惱千差萬別啊，唔可以一種藥個個都啱食嘅。所以只係話喺嗰段時候，佢就俾咗呢個三乘嘅法門出嚟。呢個三乘嘅法門係一個方便嘅法門，唔好因為呢個眾生而抗拒呢啲藥，而讓個病仲更加重咗。所以佢帶咗呢個三乘呢個權法出嚟，讓眾生我哋講個粗俗一啲，有少少甜頭啦。原來寂靜安靜係涅槃係咁好嘅，咁舒服嘅咁啊！三乘法嘛，追求寂靜嘛，喺個苦集滅道入邊，希望離苦入寂靜啊，涅槃啊嘛。原來咁，然後到去咁啦，希望點樣啊？能夠希望提醒佢有個一乘法，因為點解啊？如果呢個眾生啊，佢哋唔能夠體會到呢個大乘法嘅話，如果唔俾呢個三乘法門佢哋嘅話，佢哋體會唔到呢個大乘法嘅，佢哋就將會咧就會點解啊？因為眾生啊好多障礙。如果直接同佢講，你能夠成佛㗎，你講華嚴經嘅話，佢眾生活在苦，佢根本眾生喺入邊，佢根本唔知道你講緊乜嘢，佢聽唔到乜嘢，所以佢有兩種嘅障礙，佢有幾種嘅障礙，障礙得佢太重嘅時候咧，佢根本乜嘢都收唔到。
障礙就係障礙我哋嘅自性，我哋嘅清淨。實在我哋眾生皆有佛性啊嘛，就係乜嘢？就係呢啲障礙遮住咗我哋。第一個障礙係乜嘢？遮障。咩叫遮障啊？遮障就係煩惱，煩惱就係其中一個大嘅遮障嚇。佢係貪嗔痴慢疑等等，呢個就係種種嘅呢種嘅情緒煩惱，好似烏雲咁嚇。你睇下，當你煩惱嘅時候，你睇唔睇到自己有咩問題啊？睇唔到嘅嚇。第二嘅就係執着，我哋執着又係一種煩惱。執着我哋個見解啱嘅，我哋識得嘅，你唔識嘅。我有個咁嘅經驗，我有個咁嘅觀念，認為呢啲係最高無上嘅，我係最啱㗎啦。Me, mine, I， 我至叻㗎啦嚇，唔會去接受呢個咩啊？唔會接受呢個一乘法嚇。咁啊，所以然後點樣啊？仲有業障。業障就係話我哋因為過去所做嘅身口意上面種種嘅不善嘅行為，造成種種嘅負面嘅習慣性行為，同埋因果上面嘅好大嘅阻力。咁仲有佢啊，第二個障就係佢大乘呢個善根好薄弱，所以咧佢有好可能咧。眾生活在苦，破法不信故，佢就唔會相信呢個大乘法門，甚至點樣啊？甚至會謗法而墮落惡道。因為三乘人佢哋實在太享受佢哋嗰個涅槃寂靜啊，嚇，所以佢哋個大乘嘅善根好薄弱。咁蕅益大師話點解唔一直接説一乘法，就係避免加重咗佢哋啲遮障。活在苦嘛，破法不信嘛，咁你咪加強咗佢個病咯。加強咗個病嘅話，佢仲更加點啊？就更加唔能夠會好起嚟嘅。所以個佛陀個智慧係在於，即係長者佛陀呢個智慧在於乜嘢？唔講唔係因為佢唔係真理，唔講係因為要保護我哋啲眾生，希望我哋點樣啊？唔好破法啊！唔好因為我哋嘅愚痴做更多嘅遮障啊！所以我哋點樣可以去除呢個遮障呢？第一就係以權法去除呢個粗嘅遮障。如果我哋遮障厚嘅話呢，我哋就先透過持戒就讓我哋點啊？喺身口意上邊呢，我哋能夠修善嚇。咁咧，我哋去修定，去讓我哋個心能夠靜落嚟，降服我哋自己嘅妄想，唔好咁躁動，唔好咁不安。然後去修六道。去修六道點樣啊？可以讓我哋點樣啊？去除我哋嘅貪等等嚇，讓我哋忍等等啊。咁實在喺大乘嘅法門修行嘅法門入邊，實在好多好嘅法門啊。譬如拜懺啊，拜懺可以讓我哋懺悔我哋嘅所有嘅舊業，係咪？我哋去做服務，去佈施我哋嘅時間嚇，甚至我哋去捐獻我哋嘅器官，去佈施我哋嘅身體。呢啲全部都係權法嚟嘅。呢啲動作咧，就係希望我哋喺呢塊鏡嗰度慢慢抹下抹乾淨多啲塵。好啦，然後再點樣啊？以呢個實法，即係呢個大乘法咧，去點樣啊？去破解呢啲微細嘅障礙。微細嘅障礙，當我哋一聽到呢個一乘法嘅話，我哋知道啊，原來我有一個方法我可以學習嘅喎，原來我係可以咁樣學嘅喎，咁
即係知道我自己係可以去修行嘅，亦都係有方法令到俾我去修行嘅。咁我哋明慢慢點樣啊？去增長我哋自己嘅智慧咯，慢慢去除我哋種種嘅無明咯。所以喺華嚴經入邊講啊，華嚴經入邊講，佢話信為道源功德母啊，長養一切諸善根啊。所以呢個信心啊，所以喺華嚴經入邊講啊，十信位啊係好重要嘅。當你個信心唔足嘅話咧，你就好難破呢啲障礙啦。係咪真㗎？得唔得㗎？我掂唔掂㗎？師傅你掂唔掂㗎？或者嗰個法師講啱唔啱㗎？咁咧，你就變咗你有一個你有呢種嘅懷疑嘅話咧，又懷疑自己乃至懷疑老師，乃至懷疑法嘅話咧，你就自己為自己設咗好多層嘅障礙啦，嚇。所以，但係最重要嘅咧，你要記得咧，唔好懷疑自己唔能夠成佛先。我相信我自己可以成佛㗎，不過唔知幾耐啫，係咪啊？唔知幾多劫之後啫，唔緊要，只係嗰個係時間嚟啫嘛，時間嚟啫嘛。但係因為我哋而家仲有喺個時間上邊啊嘛，我哋俾你個時間夾住咗喺度，我哋未能夠空咗呢個時間。如果我哋空咗呢個時間嘅話，我哋就當下成佛啦。但係我哋有排都未能夠空到呢個時間啊！呢個壽者上嚇，所以我哋希望咧就係最緊要咧喺呢個時候，我哋要有一念嘅信心，讓自己接納自己係一個凡夫嘅眾生，接納自己有好多障礙，但係我知道係有方法嘅。因為擺出嚟就係咁多種方法，我如何去選擇乜嘢嘅方法，讓自己能夠老實咁修行呢？咁所以唔好當呢啲遮障為一個障礙，反而當佢為一個增上緣，讓你知道原來自己有呢啲障礙，我自己點樣去揾邊啲藥去食，醫好自己呢種障礙。呢個先至真正係我哋走向覺醒嘅路啊！今日進步咗，講咗咁多行，講咗差唔多一板紙啊！係OK， 好，我哋下個禮拜繼續講，繼續做功課嚇，每天讀《法華經》第3譬喻品第3。OK， 好，有冇問題？有冇一嚿雲？聽完一嚿雲兩嚿雲？OK， 好，冇雲就好啦嚇。咁啊，今晚動起床板咧，諗一下，師父今日講咗啲遮障，我有冇呢啲遮障啊？我有冇呢啲我有冇呢啲業障啊？我有冇呢啲乜啊？我有冇呢啲乜啊？咁有嘅時候自己諗下，我有啲咩方法咧？師父今日講過有啲咩方法，或者師父以前講過，或者其他法師以前有冇講過啊？我點樣去除我啲咩執着啊？點樣去除我啲我慢啊？諸如此類嘅。咁啊，今晚咧就發個願，聽朝我起身咧係一個新嘅人啦。我咧就唔好再俾呢啲遮障咧遮住自己啦。又唔好再俾啲執着咧綁住自己啦，又唔好俾啲業障咧卡住自己啦。咁咧就希望自己咧明天咧又會更進步一天，好唔好啊？冇問題啦嘛，我哋回向啦，好唔好啊？願以此功德普及於一切我等與眾生，皆共成佛道。祝願有更多嘅人能夠聽聞佛陀智慧嘅法語，好好咁深思熟慮了解乃至實踐，讓自己從所有嘅煩惱中走出嚟，得到真正嘅解脫，將來可以服務別人，自利利他。
好，係好，OK，拜拜，good night，拜拜。